咁多位觀眾好啊，歡迎翻嚟智勝達陣嘅時間。咁啊，由於禮拜三就有一單嘅墮馬意外啦，咁啊結合埋停賽呢，咁啊今次都有成4位騎師缺陣噶，咁啊包括受傷嘅希威森啦同周俊樂啦。其實周俊樂今次點都上唔到陣噶啦，因為本身都停賽嘅。咁啊至於真係停賽嘅呢，就係布文同黃寶利啦。咁啊即係意味住呢，就每個騎師其實多咗馬騎嘅，大家如果有睇嗰個騎師分場表就知㗎啦。咁啊，至於天氣啦，咁啊嚟緊禮拜六嗰啲天氣好似都話間唔中有下雨啊咁樣啦。咁啊到時都要睇清楚嗰個路面啊，即係嚇嗰啲。即係嗰啲場地偏差啊嗰啲啦，咁啊至於禮拜日呢，就會有9場嘅愛爾蘭賽事同埋2場嘅法國賽事轉播嘅，咁啊焦點當然就係聖格路大賽同埋呢就係呢個愛爾蘭打比啦嚇，咁啊大家有興趣睇嘅咁都當然禮拜日晚上就唔好錯過啦。好，咁就講翻呢個推介嘅賽事啦，咁我就揀咗第4場啊，都係一組都幾多質新馬嘅4班千二啦。咁啊，首選呢，我就揀咗5號嘅合夥飛馳嘅，咁佢都係一隻幾有款頭啊，好吸引你嘅朝頭早，係一隻真係已經 ready 晒出嚟跑嘅馬啦。咁啊，上次初出就喺699場次啦，咁當日就大致都應該跑出咗佢應有嘅水準㗎啦。咁啊，僅僅輸俾澳遊波士啦。當時呢，佢頭段呢，為咗殺埋嚟自己放頭呢，都用咗啲力嘅，同埋個時間都唔慢嘅，導致佢46頭兩段就算46秒9都好啦，佢彎位有得回一回之下呢，咁啊末段再即係叫做咗一段好靚仔嘅末段呢，都係要輸俾澳遊波士，真係冇辦法啦。咁可能都歸咎即係個藉口就係頭段放得快咗咁樣啦，但係佢翻到嚟呢，都叫做頂得住，最近可以打搭上邊嘅線路神話都 OK 㗎啦，即係呢一場初出嘅水準呢，都算唔差咁樣咯。咁啊，今次隔翻4個禮拜啦，中間又有施襲，埋俾潘頓啊當仔咁湊噶啦，跳翻2課嚇，咁啊都係一隻輕身嘅馬嚟嘅。跑咗一場呢，個狀態有啲提升嘅，結合埋個 B 欄呢，咁利落貼前置，加埋有埋個跑法，又有個檔位，咁應該會比上次好跑嘅。咁啊睇下個進度追唔追到可以呢，報翻種咁樣啦。次選啦，咁我就揀咗呢，就係一匹初出馬嘅，咁就係8號嘅呢隻冠輝王啦。咁啊，紅褲係初出 O.K. 嘅喎，黃銅公子啊，咁啊有中環精英啦，同埋狼線浩斯都係能夠一出即勝嘅。佢落地初期咧就唔算好操得嘅啫，咁啊最後2月開始咧做得到閘之後咧，做咗成6個大閘先出嚟跑嘅，咁都即係做咗一大段嘅工程啊，即係幫佢養翻啊。同埋即係做咗好多功夫先出嚟跑咯，咁啊最近就同佢勇創高峰啊、同心同樂都跑到慶合嘅4班馬咧一齊試咗課閘嘅，咁啊佢咧個翻步咧都有啲鋤頭腳嘅嚇，咁啊可能唔知禮拜六嗰啲場地會唔會再啱佢多啲啦，但係咧佢最近呢一次大閘咧，你見到佢有啲馬稍稍逼下佢咧，哇佢個反應好好啊，同埋有啲速度擺到喺前面咯，咁啊睇嚟咧。比起佢喺從化做閘嗰陣咧，係好咗好多嘅呢隻馬，咁啊都係喺個進度度係有大幅嘅即係進展啦。咁啊血統我介紹過㗎啦，都係應該係一啲嚟得快少少又短途啲嘅血統啦。咁啊有埋個即係10檔就可能令到佢早段有機會二碟嘅，但係都有應該有個賠率俾你搏咧，佢可以埋到嚟嘅。咁啊睇下有冇嗰個即係實戰有冇嗰個速度咧，都可以做到同喺最近大閘嗰個效果咁樣啦。咁啊跟住揀嘅馬都係跑得相對少啲，咁啊有得撞下啦。咁啊首先揀咗11號嘅新力超星啦，其實佢就同合夥飛馳同一日跑嘅，咁啊就係跑698，即係前一場啦，即係合夥飛馳前一場嘅。其實嗰一場咧，嗰個段速咧都唔係太差，咁啊45秒4啦，末段雖然就前發後慢啦，咁啊即係但係咧啲水準又唔錯喎嚇，啲對手都白鹿金剛啊、金創福威噶嘛，咁呢家新力超星仲喺個馬林度咧，其實佢翻啲步咧唔係咁勁嘅，即係佢都叫食住個馬林上咯。咁啊移到出嚟之後咧，佢啊交咗一段少少嘅衝刺咧，咁啊同啲交運法啊、特別美麗啊，叫做翻嚟即係一齊過終點咯。比前3名的確係飄甩咗嘅，但係相對佢第一次出賽咧已經有少少進步咁樣啦。咁
咁今次賽前啦，咁都隔翻成一個月啦，咁都係跳咗成7課噶啦，過步都幾放鬆嘅。其實計進度佢都係嚟緊嘅馬咯，咁跑咗2次啦，熟咗啲啦，咁加埋上次有少少掩樣嘅走勢。雖然就有少少步速之利，但係佢就塞咗喺埋邊咧，好遲先打開追上嚟嘅，俾次機會佢啦。呢隻新力挑星咧有權進步嘅，今次有個內檔，睇下可唔可以利用到個檔位咧，唔使咁落後咧，可以交出一啲又係稍為好啲嘅表現啦。咁最後一選啦，咁揀埋另一隻又係跑咗一場之後，好似個表現好咗啲嘅馬啦，7號嘅天天更好啦。最近719場次咁佢就跑咗個第4名啦。其實就嗰日個段速應該就會就未必話好似頭先講嘅699啊698咁靚仔㗎啦段速。咁有少少咧拉翻勻係4班嘅，即係頭段唔係特別快，係第二段咧叫做即係踩快咗少少咁樣揼翻勻咧都係4班時間。但係幸運多彩就係嗰啲強組出嚟咯。而賢者威風天蓬貓好彩都跑得唔錯，同埋咧嗰日呢隻嘅天天更好咧都有啲藉口嘅，埋邊63咧佢俾嗰隻開心樂園擋咗好耐嘅，最後85呢個位置咧先能夠穿到出嚟，打開咗都蚊瞓㗎啦。根本你人哋嗰啲天蓬貓嗰啲幸運多彩全部衝順晒，佢都叫做咧喺阿楊明倫催策之下咧即係叫湧翻上嚟啦。如果計埋走埋邊嘅嗰啲嘉應駿馬、銀河勇士啊，特別係銀河勇士啦，最近喺直路賽都係同嗰個駿馬之曲好熟嘅馬穿 Q 啦。咁所以咧走埋邊嘅馬睇嚟咧嗰啲表現係提升咗嘅喎。呢隻天天更好，直頭喺個即係叫做最後成條直路都冇乜點樣發揮過之下咧，咁樣收到呢個第4咧，絕對唔差嘅。最近啦，都隔翻3個禮拜跳翻5課嘅啫，都係羅富全嗰啲即係側身馬都係即係密做咁樣叫做拉勻係41課咁樣啦。我覺得佢跳過咧慢時間嚟講咧幾活躍喎，翻步幾整齊，幾靚仔喎呢隻馬。有埋個4檔，又係結合下啲進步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咧，又係可以逆轉上一次嗰啲劣勢咧，能夠即係交出有進步嘅走勢啦。呢啲新力超升啊，天天更好就真係要睇下有冇臨場有個好嘅賠率搏啦。但係咧絕對係要提防佢進步咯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重複翻心水先。揀咗第4場啦，5號嘅合夥飛馳啦，8號冠輝王，11新力超升，7號天天更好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今日咧 share。我哋聽晚咧先再同大家睇翻晒11場嘅賽事。我哋喺 Out 賽後評咧再同大家傾過。今日去到呢度係咁先，拜拜。